幾耐冇見過藍天白雲咧？今日其實係課通淋班，最多人揀就係6點至7點呢個 period，超熱今日。By the way，有啲嘈啊。琴晚嗰條 vlog 咧，我係有同大家hi。琴晚嗰條 vlog 咧，我係有同大家講所有嘅護膚品咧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同大家講我用咩洗面啊。咁咧每一日咧，我朝頭早咧都會用洗面膏啦。每一日我都用洗面膏啦，係 Torridon 嘅，呢個都係喺韓國買嘅。我用完佢之後咧，我額頭嘅痘痘係明顯係好咗好多嘅。即係個敏感肌，我用佢都 OK，所以可以麻麻地。每一晚咧，我都有個習慣嘅，就先用卸妝油，再用洗面奶。用過卸妝油，亦都用過卸妝膏。卸妝膏咧，佢嘅清潔力會比較高啲嘅。我之前係用呢一個牌子，係啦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啦。但係我係覺得 TRUU 呢一隻嘅卸妝膏係比較勁啲咯，特別個清潔力。咁覺得卸妝膏咧，比起卸妝油係會崩緊少少嘅。如果大家唔想用卸妝膏咧，咁可以用卸妝油啦。咁我自己有用過 Bobbi Brown， 亦都用過呢個 Anna， 我唔想讀錯。咁總之就係呢一個啦。Bobbi Brown 呢一個咧，如果你放淡妝咧係 OK 冇問題嘅。如果我每晚我要用佢嚟去做一個清潔嘅話咧，略嫌爭少少。咁呢一個咧都係誤打誤撞喺 Olivia 嗰度買。So far 都 OK 嘅。咁每一日夜晚咧我就用佢啦。大概我係支3泵嘅，跟住就成面洗啦，都係由鼻開始，跟住就額頭，跟住就面頰，跟住下巴咁樣。跟住我就攞少少水，跟住着勻佢乳化。通常我係用2次去乳化啲卸妝油嘅，跟住後尾沖水之後我就用洗面膏，就係咁。分享完畢，個鼻同額頭會再重點清潔嘅，因為我好容易出油嘅地方都係鼻同埋個額頭。之前買防曬送嘅 toner pad，我覺得都比我想象中好用。但係你問我佢係咪真係有涼感喎？唔覺得有。幾耐冇見過藍天白雲咧？有咁好太陽啊 ！Oh my god！ 今日唔係一個大素顏日，哈哈。OOTD 超熱今日。今日其實係課通淋班，我呢一 part 嘅所有淋巴都塞晒，所以今日要嚟通淋巴。呢件係好靚嘅 top，係喺韓國買嘅，條褲就日本買嘅。晚餐本身仲話諗住買 KFC， 但係而家有少少飽，所以可能就唔買住啦。而家就翻大埔再媽咪。而家係3:06，係啦。咁我就啱啱翻到嚟屋企啦。咁而家咧就係要先處理好琴晚嘅 vlog， 我係淨係將琴晚嘅 footage 過咗機啫，咁但係未開始 rough cut 乜都未。咁而家就3點幾啦。喺我 po 完琴晚嗰條 vlog 嘅時候咧，我就 post 咗個 story 啦。咁琴日就 post 個 story 就係問大家想幾點睇到 vlog 啦。最多人揀就係6點至7點呢個 period 啦，就有44% 嘅人嘅。好啊，咁所以我盡量希望講一次喺6點至7點呢段時間 upload 咗條片俾大家。但係今日就因為朝頭早去咗通淋巴啦，跟住後尾就買咗個外賣喺架車度食啦，就食咗 KFC， 超級邪惡，超級唔健康。But anyway， 跟住而家咧就要過機，過機之後咧就嗱嗱聲就處理埋啲 rough cut， 跟住就即刻上字幕。可以嘅話就上埋啲基本嘅 super， 咁就搞掂啦。VO 嘅部分咧，咁我就唔特別去同大家去上字幕啦，咁我都輕輕去同大家講下啦。咁話說咧，琴日咧喺我 edit 緊呢琴日嗰條 vlog 嘅時候咧，其實就有啲唔舒服，係啦。咁本身我以為係因為我冇開冷氣啦，淨係開咗把風扇啦，咁所以就好熱啊咁樣啦。我 upload 完條 vlog 嘅時候咧，我已經成個人瞓咗喺 sofa， 瞓到不省人事咁樣。挑到屋企人翻嚟啦，咁啊叫醒咗我，跟住我個人係見暈嘅，起身係有少少見暈啦，跟住又好熱啦，成身都係興嘅，咁我就去咗量體溫，點知一量呢，出到嚟係38度，
所以就即刻就嗱嗱聲沖涼，跟住食藥瞓覺啦。咁但係琴晚就都冇話特別瞓得好啦，因為成個人都好唔自在啊，好唔聚財啊咁樣啦。跟住又黐咗額頭嗰個退熱貼，好唔舒服，真係好唔舒服。跟住亦都用咗一段時間先至瞓得着，所以就真係好辛苦，所以就遲咗鋪片啦。咁但係呢，而家已經好好多噶啦，即係大家聽到呢段 feel 咧，其實已經係8號嘅凌晨嚟噶啦。咁但係我而家已經休息得好夠，所以大家不用擔心。